喺多倫多我係佢哋嘅寶貝，佢哋一定會保護我嘅。你哋真係好冇錢，你哋喺埋一齊好冇錢，喺我哋一齊去旅行以前一齊嘅，點解而家又打你一包，好似變咗新冠肺炎咁樣咳嚟咳去？點解你咁憎我？究竟講咗啲咩？你以前喺我哋一齊嘅，我哋一齊去墨西哥去玩，而家你搞咩？戒指都攞唔到翻嚟，你喺邊啊？抌咗喂！而家我哋慶祝啊，點樣同你理解？喺度行街，面都變咗藍色，喂！真係諗唔得到啲句嚟講喎，我見唔到你個面添喎，唉，好多錢喺度諗住，你真係，唉，你真係，唉，我真係諗住好多錢啦喂，唉又翻返去，你唔好嚟多倫多，你唔好嚟多倫多，你唔好嚟多倫多。